確實。好多都半自動化啊，咁所以其實香港而家如果有地咧，係絕對有能力去吸引呢啲咁嘅公司去到大灣區開，然後將佢哋嘅產品賣入去大灣區，去北部都會咁樣開，將啲產品賣翻去大灣區。好似我頭先話，大灣區有人有呢個市場，咁你可以賣翻入去，即係我嘅睇法係，即係所以嗰個問題就係我哋一定要攞翻嗰個經濟嘅動力先得，包括創科嗰啲啦，你睇一個 DeepSeek 已經搞到你啊，連美國人都震晒嘅，咁你就睇到啲威力嘅。杭州陸小龍啊嗰啲，咁點解我哋香港冇子彈度揾翻一兩條龍出嚟就得啦？係咪上個迎新優惠嚟啦！而家大家可以用30港蚊嘅優惠價，4月送到網上版14日，將最新嘅財經資訊同埋深度分析帶翻屋企。呢一個優惠唔好錯過，快啲去留言區一日訂閱會議體驗一下啦！你問我哋有冇用盡我哋嘅優勢？我諗咧就係、可以咁講，可以做得更好。例如大學，好似我頭先講，即係其實我哋都大學好好，咁但係可以好似好多美國嘅大學，將嗰啲科研轉做實業咧，呢方面我覺得我哋可能即係要做諗多啲啊，即係點樣做？係啊，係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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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啲樹，但係問題係做得唔夠你嗰個水平啊，係嘛？佢有做啊，佢唔係冇做啊，佢做唔到你要求嗰個水平啊嘛。另外咧就係、譬如有一個例子，頭先講到醫療，你記唔記得董生1997年提出中藥房係嘛？過咗28年啦，我哋仲有冇中藥房咧？佢冇乜喎，好似嚇，即係成日講話我哋中藥好緊要啦，咁係啊，我都睇中醫嘅，係嘛？咁但係問題係，我哋有冇 capitalize 到嗰個 market 咧？係冇喎，又係嘛？咁即係話咧，好多嘢係可以做嘅，我完全同意，係未攞盡我哋嘅嗰個優勢，呢個係事實嚇。我哋要更加努力，所以我咪就話咯，叫大家餓啲，亦都唔好成日靠政府，你成日靠政府有咩用？